好，我哋第一張咧出咗呢張太陽牌啊，對身，好似今日咁好太陽咁。咁咧佢逆位喎，即係有感覺咧，可能係好似呢個禮拜冇乜活力啊，有機會係可能落咗成個禮拜雨啊。呢個星期咧啲牌咧好多內收啦，同埋好似有啲停滯咁嘅感覺嘅。有啲好似突然間殺咗個 break 咁，就俾你去睇一睇清楚呢個現實實況咁樣咯。佢呢兩張牌咧，其實就係同你講，要記得你係可以唔開心嘅，係啊，呢個係接受唔開心嘅權利咯，係你記得你有呢個權利嘅，同埋係唔使逼自己正能量，即係如果真係空虛，覺得唔開心，覺得悶，咁就俾自己唞唞咯，係啊，呢個好重要嘅，係唔需要夾硬去強顏歡笑，呢個係太陽牌嘅逆位嘅最重要嘅 message 啦。咁咧呢張牌就有機會嗰個思緒都係混亂嘅時候，咁我哋就個建議就係咩啊？我哋就唔好講咯，係啊，唔好咁外放嘅力啦，即係唔好咁，不論係對自己啦或者對人哋，我哋都唔好去少啲批判咯，係啊，我覺得呢一個思緒，呢一個寶劍女王嘅逆位就係嘅呢個意思。即係如果腦入面好多嘢打轉嘅話，其實都係俾一個空間俾自己。其實我而家諗嘅嘢係咪真係事實咧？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鞭策自己，哎呀，會唔會喺度？好，係我哋咧就提醒自己啦，即係有機會其實係自己諗嗰樣嘢咧，未必係真嘅，係啊，因為我哋有時成日鞭策自己，即係覺得自己唔好，咁我哋又真係諗下嗰啲想法係咪真係人話我哋唔好咧，定係真係自己打自己咧？呢一個係思緒呢個寶劍女王逆位最重要嘅建議啊！咁就放低嗰個 control 啊，控制欲啊，因為我哋呢一個國王牌嘅逆位咧，其實呢一個除咗講行動力之外，其實佢都有一啲控制欲嘅。係啊，我哋就可能放手俾呢一個宇宙帶我哋去唔同嘅地方咁樣咯。咁因為講真嘅，呢個無常先係常啊嘛，所以我哋好用力咁樣控制一切，其實有機會現實就係唔會俾你如願以償嘅。咁就不如 go with the flow 啦，即係我哋就試下放手，睇下佢可以帶我哋去邊咯。咁或者可能係都唔係一件壞事嘅，你會發現喺入面係咯，即係佢仲有一個好重要嘅 message 係唔好，即係唔做好過亂做咯，係啊，即係如果亂咁出擊嘅話咧，可能嗰件事會令你更加混亂。係呢個係都有啲三思而後行嘅一個重要嘅信息嘅。係啦，咁就再講呢一個隱士牌啦。隱士牌就係一個處做功課嘅牌嚟嘅，即係你會向內求，自己默默咁樣向前行咯。你會見到佢攞住盞燈咧，就係照住腳下面自己最近嗰一步。係啊，我哋可能 whole picture 覺得好混亂啊，啲嘢全部都唔係我想要嘅嘢，點解會係咁樣發生？可能好多呢啲感覺，但係我哋翻嚟每一步，我哋就翻嚟。我哋就做好眼前嘅所有嘢咯，係啊，我哋食好我哋眼前嗰餐飯，瞓好每一覺，咁可能呢啲善待自己嘅力量都係一個智慧嚟嘅。係我哋就係唔好硬撐啦，就係唔好過度燃燒自己啦，係啦，我哋都多啲可以長線規劃好過即係一個周全嘅計劃會幫到你呢個星期嘅。咁向內嘅智慧係咩咧？向內嘅智慧其實係可能真係 meditation 冥想啊，做 journaling 啊，即係寫下日記啊，記低我哋今日有咩開心事，有咩唔開心嘅事，有咩覺得有啲豐盛嘅小確幸咧，都可以慢慢寫低。睇書啦，睇書呢都係向內層嘅智慧嚟嘅。呢啲所有嘢係好扎根落地下嘅，因為嗰個人都係企喺地下，每一步都係穩穩咁樣向前行咯。我覺得呢個星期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你要接受有調整期呢樣嘢咯，即係所有嘢咧都唔可以無限咁樣發大，無限咁樣成長。係啊，佢可能會有一個平台期或者係一個混亂期，其實佢都係一個內部慢慢讓你更加調整到更適合大環境嘅，一定唔可以越過嘅時期咯。係啊，即係呢一個混沌期啦，可能你會叫佢喺一個成長入面都係一個不可或缺嘅一個重要因素嚟嘅。
咁我哋就跟住呢個隱士嘅步伐啦，將向外伸出去，好想攞嘢嘅手翻返嚟，即係我哋攬下自己嘅身體啊，感受下自己個心想點，係啊，呢個係呢個星期要做嘅功課，好冇？你要記得咧，陰天係唔會永遠都係陰天嘅。有一個重要 message 就係早啲瞓啦，其實瞓好個覺，可能好多嘢都解決嘅。好啦，咁我哋就如果你想咧進行一個更加詳細同埋係屬於你嘅個人解讀咧，都可以歡迎去我嘅 IG 度 DM 我去預約一個個人占卜嘅。係，咁我哋就今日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星期再見咯，拜拜，再見。